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升學界花姐 Channel， 我係 Eve， 今日我哋呢就會去 Burgess Hill School。我可以講啦，就係我入行嘅時候呢，呢間學校呢真係好出名。如果你係申請咗好出名嘅名校啦，你通常都會有個 Plan B 嘅選擇。咁你嘅 Plan B 呢，通常係 Badminton 啦、Roedean 啦、Mayfield 啦，同埋呢就 Burgess Hill。咁 Burgess Hill 一路呢都係算係一個比較細學校。咁今日佢哋呢就有個 Open Day，咁所以我去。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佢啲老師真係對啲學生非常好，即係佢好努力去幫手，好努力去觀察個學生。喺我身後邊呢，其實我哋啱啱呢就到咗 Gatwick Airport 呢一個站，咁所以由倫敦落嚟呢，真係1個鐘呢就到。呢幾年呢，其實佢都已經係取消咗 exit 啦，咁變咗做其實你安排假期呢，就唔似係同區，譬如話 Caterham 咁啦，每一個 exit 每3個禮拜都走一次。Hello， 我哋而家呢就嚟到佢哋嘅宿舍啦。咁其實呢，身後邊呢就係佢哋宿舍其中6間單人房嘅其中一間。其他房呢，大部分都係2個人至3個 share 啦。咁喺佢哋嘅 sixth form 裏邊呢，佢就係唔 guarantee 一定會有單人房。咁可能盡量都係俾一啲 upper six 用。不過單人房係好大，你見到啦，有張單人床啦。勁大嘅窗門，好少宿舍有嘅。跟住啦，仲有咧就係佢哋嘅書枱啦，同埋衣櫃，可能有100尺。我哋咧啱啱咧就睇完 EAL 啦，佢哋嘅 EAL 堂咧都係要收費嘅。如果係1日7咧，就大概係500幾磅啦。咁1日12開始就係600幾磅。佢哋都係報神咧都係 class 嘅，即係話唔一定係1對1。咁不過去到 sixth form 啦，可能去到13年班，你個 IELTS 都未搞掂咧，咁佢就會係1對1。邊個係要做 EAL lesson 咧？一般啦都係會有一個 Cambridge exam 啦，咁就係講 reading 同埋 listening。去斷定你係咪需要呢一個 EAL lesson。呢度呢就係佢哋嘅 science lab 啦，佢哋有2個 chem 啦，2個 physics 同埋2個 biology 嘅。咁其實成段路呢，就係由 reception all the way 行過嚟就見到。而家呢就係開學季啦，究竟今年你開學準備好未啊？你嘅 UCAS 做咗未啊？你嘅新學校 apply 咗未啊？你嘅 sixth form 考慮咗未啊？我就係升學界花姐阿 Eve 啦。今年啊，我哋就要全速前進，幫所有嘅家長同埋學生呢解決任何嘅英國教育問題。你跟咗我5年，對我有啲咩感想？頭嗰幾年都係去 Eve 嘅 camp 啦，跟住我有陣時 X 日即係我哋嘅weekend 嘅假期，我都會去 Eve 屋企度住啊。同埋我啱啱偷聽到佢呢個假期呢，去揾翻之前都係我監護嘅學生去玩咯。係啊，冇錯。University 我嗰陣時有幾個 offer，唔知揀邊個都好，我都係問 Eve，跟住之後就清楚晒。不止係英國，甚至乎係瑞士同埋澳洲呢，我哋都可以幫到你嘅喎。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或者係 email 我哋都得，我哋隨時咧都歡迎你嘅查詢㗎。希望可以同大家見面啦，拜拜。而家呢一刻呢，我哋就嚟到佢 Art Studio 啦。咁我哋就嚟到 Burgess Hill School 啦。咁佢哋有一個 program BOLD 2.0，就係 BOLD。咁呢一個 program 咧係會令到啲學生咧有一個經驗去擺落佢哋嘅大學申請裏邊。佢哋咧有一個 event which 我未聽過啦，就係一個叫做 networking event 啦。咁譬如話你一開頭啦 sixth form 裏邊啦，佢哋會可能咧就會問你咧關於你想讀乜嘢，譬如話你想做律師嘅，咁佢就會喺個 networking dinner 裏邊啦，就會同你去 match 一個律師，咁跟住你哋2個咧就溝通一下。咁所以喺嗰個 UCAS 或者喺個大學嗰個申請裏邊咧，其實佢哋都做得非常相當好。呢一度就係佢哋嘅一個嘅校服啦。佢哋嘅 sixth form 咧係唔需要係買校服嘅，即係我會成日同大家長講就係話，如果你係諗緊 single sex school versus co-ed 啦。
有啲咩特別呢？就係我覺得 Single Sex School 都係令到佢哋比較專心去讀書，而令到佢哋嘅成績亦都比較高。今日就去到呢度。如果大家係對呢間學校或者申請英國寄宿學校有興趣，記得歡迎聯絡我哋啦。